咁啊，我今日咧就因為有啲，叫我想7點鐘落去七仔換嗰個卡式大機啊，咁所以咧就啱啱收工咧，就特登上嚟飛行模式，諗住睇下可唔可以趕足個半鐘頭嘢啊，咁啊哦，係啦，哎呀，我都估唔到，加油啊！我係呢兩日，即係我係冇興趣去換嗰個 New Balance 嗰個鞋，但係咧佢話佢有卡式打機嘅時候咧，我又好有興趣喎，啊，咁有咩特我又好有別咧？興趣想冇啊，純粹係卡式打機呢樣嘢比較有興趣，想換翻一個咯。啊，佢係真嘅，真係但係如播到果你定係真係播到嘅，唔係模型嚟嘅。啊，都會播到 Bosco 條片啊，笑。誒、你睇 Bosco 條片啊？Bosco 咧有一條去旅行團嘅片啊，係，我都見到。係啦。但係我又未觀察到條片啦，即係我有睇過少少，就係佢去旅行團咧，就係見識到中國嘅地靈人傑啦，同埋誒人傑地靈啦，多謝。啊，即係中國好棒棒啦，就係咁。係，佢都好似依個都唔係第一條，我記得之前好似都有一條，佢好中意參加嗰啲國內嘅交流團咁喎好似。臥底旅行團嚟㗎嘛，誒，係啊，咁所以都真係都真係一個幾中意中國嘅人啊！係，係不係咯，而家仲有成個半鐘頭啊！因為咧，其實咧係七仔換嘢咧係一個幾煩嘅一件事嚟。即係如果大家之前有去七仔換過其他精品就知咧，即係佢朝早7點鐘開始有得換啦，但係6點59分就換晒㗎啦。咁你會唔會係啊，驚一陣其實都用唔到？今次係你要衝落係門市換啦，定係要七仔個 app 撳啊，定係點樣咧？係要衝落門市用七仔個 app 換啊！啊，所以我真係我琴日已經係攞定4張印花㗎啦，我就係想今日換咗佢咯，睇下可唔可以咁換到咯。你應該要早啲落定去喎，其實係。要啊，我6點9就落去㗎啦，啊，會唔會要就睇排隊下㗎？你使唔使依家就衝落去啦？唔會啩，唔會啩。但係誒，6點9應該 OK 嘅，嗰個位咁細，佢唔會咁，即係同埋我呢度有3間七仔，所以我斷估啦，人龍應該唔會勁得去邊啩，係，係啦，都希望換到啦，即係我好想要個卡式打機，同埋咧最搞笑係咩咧？最搞笑係林家謙啊！陣間中午12點咧，係會發售佢新一個album，就係佢翻唱咗顧嘉輝先生嘅一啲作品。咁但係咧，佢又好搞笑喎，佢賣卡式大機版同埋呢一個黑膠版。咁所以咧，哦，就係陣間12點鐘咧，我就睇下搶唔搶到，但係搶唔到都唔緊要，我已經委託咗一個資深老婆幫我搶啦。啊，嗰個實搶到嘅，唔使擔心。係啦，我委啊，託咗呢個資深老婆幫我搶咧，希望就搶到，因為咧我就係想用呢個卡式大機同埋呢一個卡式大廳。但係咧搞笑嘅地方係咧，其實佢 pre-sale 嚟嘅啫。其實你聽日落咗，你買咗係未有貨咯。啊，咁都咁佢有冇話幾時發貨啊？2個禮拜、1個月？誒
望下先。有趣嘅東西。係呢個係嚟自馬鞍山嘅 Buster Cool，其實仲要養聲。你柏芝，你唔好講嘢啦，柏芝。其實我本身想上嚟講少少嘢嘅，但係俾你好啊，講少少嘢先咯。唔係你查唔到資料，你講下先啦。我未講啦，唔係因為佢而家係 pre-sale 咋，pre-order 咋，但係幾時發貨佢又真係冇講幾時先有喎。即係買一個信念，知啦。啲人問卡式大機咁部機喺邊度買，啲人即刻覆七仔。笑咗。我懷疑啊，我嚴重地懷疑其實林家謙係同七仔夾埋嘅，因為都係七啊嘛，Seven Shop 啊嘛。但我冇證據。但我冇證據，但我 feel 到係有玄機嘅。係笑咗。你講呢啲卡式帶，我真係屋企都有好多好多餅，我都冇機播啦。咁你都可以落去71，係啊，七仔嗰度睇下可唔可以換翻個，你睇下你有冇印花先咯。但係你樓下嗰間好似係 OK 便利，啊唔係喎，都有七仔，都有七仔。咁佢點樣唱啊？換領係幾錢啊？同埋有啲咩顏色係咪隨機啊？盲盒嚟嘅。隨機啊，隨機啊，佢有我其實自己想要黑色或者綠色嘅，因為你呢兩隻色都幾型，同埋佢係嗰種 jelly 啊，即係好似 Apple G4 嗰隻咧 jelly 嗯，座，我就好中意嘅，所以我就希望抽到呢兩隻色啦。如果抽到其他色，我會喊嘅，因為佢要加248蚊咯。好貴啊！我希望抽到黃色啊係啊，咁。佢有冇黃色嘅我唔知喎。我作㗎咋，我唔知有冇啊。我都唔知啊。即係如果有啊好啦，冇就真係再睇下點啦。係，跟住係咪 咁 Buster 啊，有嘢講啦？係 Buster 有冇嘢講啊？佢過緊嚟啦，過緊嚟。因為佢今日咧，佢係 OBS 嘅受害者啊。係啊， OBS 發生故障奇怪嘅東西。係啦，但我哋 fix 咗啦。呢排都好耐冇見各位 HKD Dream 嘅觀眾，因為即係除咗 Disney Adventure 之外，即係好似之前咁講啦，喺屋企都好多嘢忙緊。而依家呢個 moment 嘅話咧，就係設計緊好多家私，然之後我呢幾日畫圖畫到即係頭腦被榨乾，所以就想嚟吹下水。你自己親自係啦。操刀啊，就交俾啲專業嘅人去做啊嘛。我唔知我算唔算係一個專業嘅人，不過自己 idea 自己親力親為好啲嘅。哦，我個意思都冇話好專業，即係係啊。即係咧，而家成日好多嗰啲乜鬼，即係免費諮詢啊，或者圖啊，或者你揾 AI Gen 啊，即係可以可以簡單地攞咗啲圖啊資料啊咁樣，先再自己執改改咁，可能會快啲咁樣咯。有道理。不過我就頗為喜歡依家係有呢個將會擺啲家私嘅空間度，慢慢黐啲 memo 紙 mark 位度尺，然之後再慢慢幻想到底我整啲家私出嚟係咩嘅感覺咧，好似好正咁。誒，都好嘅。同埋我把聲真係，因為自從我5月中由喉嚨發炎之類嘅東西開始，我把聲就一落千丈，所以一做 podcast 咧就大鑊啦。呢種又沉又震又磁性嘅聲音，我都唔知點解決。而家好好多㗎啦，過但係都之前嘅，之前一段時間講咯。係啊。
但係我又唔知睇唔睇醫生好，又睇醫生又似好貴㗎。冇咧，依家盡量 keep 住把聲，養聲狀態咯。我係講大聲，即係我起碼依家好似可以正常講嘢咯。只不過你再大聲，你好似嗌人咁咧，我就唔得啦。放過喉嚨，放過把聲。揾日睇下啦，好似都即係唔係失聲，即係都維持咗好耐，可能唔知係咪有啲乜鬼菌啊，定係咩狀況？可能諮詢下好啲嘅。哦，聲帶受損咯，我會判斷，因為之前我都咳得幾嚴重，即係有誒多痰有咳咧，話咳到聲帶受損，咁就咁可能食多啲潤喉糖啦。應該 OK 嘅。你有 good choice，有 good suggestions。如果冇乜嘢，我就繼續畫埋啲圖。我希望我轉頭可以畫好啲圖，咁我就可以瞓個靚覺。唉，就係咁啦。加油，好，再講啦，再講啦。我又去瞓靚先。瞓領好，瞓靚啱好啊。我係瞓。咁我就仲喺上水嘅，OK。咁但係咧，Hanson 咧就冇上水啦。佢我哋係咪要佢又唔踢啊？知去咗邊。唉，我哋應該係個 group 度踢我哋聽上水啦，咁樣啦。等等啊，係要啊，等下先啊，我要喺個 Discord 啊度講。呢幾日都冇 Hanson 入直播室嘅。我想話寶儀真係好似消失咗。即係我係深刻，其實我自己嘅內心咧，我聽到 KMB 高咧，即係 which is 我而家未知我參加到第二KMB Rangers 嘅，咁但係咧我內心係希望參加到，所以我都係照報咗名先，係啦，即係我其實聽到呢個消息公佈咗之後咧，其實我唔知啦，我推薦大家又再睇多次 KMB 高。即係我係哋精心嘅結果，因為咧，根據我哋而家收到嘅消息啦，同埋條款細則顯示咧，佢要做嘅嘢咧，係同我哋上屆係差唔多，只係轉咗個名，轉咗啲 format，但係個內容其實係一樣嘅。咁，所以就好似今日有個新觀眾睇完留言就想參考我哋上年咁樣，但係暫時未知啲站係咪一樣，應該都有啲調整啦。但係你如果真係都係嗰啲站咧，你係完全係可以跟住我哋個科啦，嗯，跟住我哋係啦，嘅我哋你嘅地哋跟住圖行啦。你可以跟住我哋舊年嘅 flow 嘅，完全可以，但我哋自己會諗個新嘅 flow 噶，OK？係但係今年我哋只能夠講我哋嘅成員咧會有啲調整嘅，因為咧我哋 Lucas 啊，資深好友 Lucas 咧隻腳咧仲係有啲唔舒服啦，未好翻啦，咁所以佢今年咧就只能夠退居幕後啦，就充當呢個冷氣軍師啊，係係啦，就係一路開住冷氣，一路喺度指點點我哋啦。係都好，幫手 search 路咯，或者幫手即刻睇下啲報下站啊，幾時轉啊咁樣。要啦，即係如果唔係都唔係辦法，即係黐線嘅，即係即係我覺得要一個腳傷嘅人，仲要同我哋走走趯趯呢件事有啲癲，係。嗯，不過希望我就參加到啦，係啦，就只能夠講到呢一度啊。即係但係好老實講嘅，即係咧我內心啊，我希望 Hanson 咧同阿寶儀咧係組隊參加嘅。B1 我就唔知得唔得啦，係咯，不如組埋阿 因為 BY 同阿 Hanson 咯，得唔得啊？因為
因為我覺得係都其實呢個即係你哋都係因為睇 KMB 高，所以就加入咗 D 粉呢個大家庭啦。咁係時候都應該，不如都一齊出嚟玩下啦。都 BY 唔係 BY 係農曆新年嘅，啊寶儀就係、咁，冇所謂啦，佢但係就家姐嚟㗎嘛。家姐嚟㗎嘛。咁我覺得係咯，大家都可以一齊報名參加 KMB Rangers 啦，即係大家希望都即係咯，即係既然咁中意我哋呢條片，都應該玩埋一份咯，係啊。係，可能寶儀最近應該係咪嗰啲考試啊，定係咩啊？睇照計呢個咁多精係彩嘅活動應該要出現㗎喎。係咯，我懷疑真係考試，可能去到暑假就好啲啦。係，6月頭考試㗎啦，因為我而家都急不及待啦，開翻呢個 KMB 高出嚟望一望。建議每日都喺電視播一次喎。但係我又好好奇，即係到底九巴內部有冇人睇過呢條片咧？我真係好想知道，應我真係好該都有吧。應該都有吧？唔知答你唔到，除非你計我係內部。嗱，我唔計你啦，你嘅內部同我哋嘅內部係唔唔同。同。即係我諗緊，因為咧呢個比賽係好神奇嘅地方就在於咧，佢好似搞到好大型咁啦，咁但係咧佢九巴咧又好似冇啲片喎，即係係，冇啲即係冇 media post 出片啦，即係佢好似冇 KOL 去做宣傳啦。佢舊年係真係好似玩完就算咁咯。係啊，真係冇人係，即係如果你 search 九巴呢個挑戰賽咧，最多片咧就已經係頭一二三四五啊，都係我哋 HK Daydream 嘅片啊，真心説啊，跳咗。即但係嗱正片啦，勇霸排問行榜啊。答分析啦，學校花絮，唔係即係真係好老實講咧，你 search 噶嘛，九巴 Bus Stop Hunt 挑戰賽，我哋唔 search KMB 高。反正係，我嘅經驗就如果就咁 search KMB Go 咧，都係我哋 HK Legend 嘅片啦，跟住就啲垃垃雜雜嗰啲，即係我哋騎撚劫咗 KMB，將成個 KMB 成個比賽變咗我哋 HK Daydream 嘅節目咯。笑咗。我哋係好撚癲喎！係。我相信我都希望新嘅呢一季啦，都係騎劫住個 YouTube 嘅頭幾位嘅，唔該。誒、希望今年都會有啲人去玩呢個 KMB Rangers 啦，係啊。係，實有嘅，睇下有幾多人拍片啫。係啦，真係冇人拍片，即係好奇怪。我就嗱，其實講到尾啦，我真係見到有一條唔係我哋嘅片啫，但係嗰條片咧就真係好 green 啦，好 fresh 啦，我都 係啦。等我睇下有冇係 get 到嘅，因為好似係有啲難製作嘅，即係等於其實好似嗰個 Geto 咁樣啫嘛。其實佢都需要好多，即係我話一日去勻晒所有港鐵站嗰啲咁樣，其實都係類似呢一啲挑戰嘅片咧。其實係有啲難度，有啲難指，同埋咧你玩嘅時候，你真係由頭撈到落尾喎。有邊個咁有呢個閒情逸致啊？係咪先？所以嗱，即係我吸收咗舊年嘅經驗咧，其實係我覺得今年如果我哋製作上咧
就應該係唔會再好似舊年咁啦。我哋用即係我分析翻舊年條片啦，我哋係用咗2分鐘去講到底有啲咩 point 嘅，但係今年應該唔會啦。我今年應該係用15秒俾大家睇晒嗰幾個有咩站位就算咯，嗰個 list 嗰個 list 咯。擺喺度擺幾秒咁樣，見到暫停嚟計就算。係啦，即係我哋今次係叫我哋定佢為 KMB Rangers 係佢就有個主題嘅，就係、去救翻啲貓貓狗狗翻嚟啦。但係我哋嘅主題就係復仇之戰咯，OK？我哋復仇嘅嚟，係即係我哋嘅 我哋嘅戰隊係嚟復仇嘅，我哋係復場，睇下今年抽唔抽得翻290呢個 number 先。係啦。唔得㗎，我遲咗成日幾報名。然後我哋就齋用一部360同埋一部 Pocket 4拍就算啦，唔多唔少，剛剛好。係希望就可以，希望就可以快戰一波咯，係啊，就係唔好好似舊年咁，哇好長，剪成齋升聲都升咗成個月啊，好撚沉氣。我哋幾多個 cam 啊？3個 cam。Facebook、一 Podcast B 360係啦，即係至少3 cam，仲有啲可能係 iPhone 啊，好垃圾嗰啲。好垃圾嗰啲嘢。係我哋今年就2 cam 拍攝就算啦。咁啊，希望可以8月30號就出片咯。係啊，希望啦。好，我期待下。大家即管期待下，唔係首先期待下我可唔可以去到玩先，因為咧而家好多難關啊，係啊，好多難關。咁啊，同一時期咧，好咯，其實 KMB 高，我覺得大家都報名參加，即係因為香港好少搞咁大型嘅 City Hunt 比賽，所以即係 Wilson 再次呼籲，希望大家都參加呢個 KMB 嘅比賽，並且 Rangers 係啦，並且同我哋一樣拍多啲片，咁我哋 Daydream 呢一隊咧就有機會贏啦。笑咗。點講咧？我覺得公司應該真係有睇翻啲 feedback 嗰啲嘢，因為佢今年唔再係派個乘車碼個 redeem code 俾你哋入去嘟 QR code，而係直接登記你哋張八達通，遲啲再退翻錢。不過我覺得就係因為我哋條片，我哋條片發揮咗功用，就係話俾九巴聽，哇！你個乘車碼真係好垃圾你個啊， QR code 都10萬年都嘟唔掂，成個站。真係好垃圾啊！八達通仲快啦咁樣。最簡單，全世界喺美孚出發，唔知10幾廿個、廿幾30個擁上一架巴士，個個都係嘟幾下曲，個個都冇，即刻慢咗好多啊！開車係啊，所以真係點講咧？係但係佢八達通係登記埋個 number，所以上車係拍0蚊定係點樣啊？我上車都收錢，照收錢。但係佢會咁你嘅增值好多錢。佢會揾翻你張八達通，查翻你 record。係啦，退翻錢俾你咯。咁你要增值好多錢落去先咯。係㗎，但係起碼點都快過。點都快過用嗰個 QR code 咯，即係你哋嘟得快啫。我條片已經講咗不下10幾次，我係嘟唔到㗎，都唔知做咩事。同埋咁樣有個好處啊，我想話，咁樣我哋可以攞乘車津貼啊。我哋如果一日搭可能400幾蚊，我哋轉個靚頭係乘車津貼都包埋㗎嘛。
但係你退係好處嚟翻嘅喎，嘅喎，真係我想講。計嘅咩？計唔係因為嗱，佢九巴會退翻錢俾你啦，咁但係佢係佢會唔會扣翻嗰個？唔會啦，唔會嘅，我覺得，因為乘車津貼係一嚿錢嚟㗎嘛，所以我覺得係百害，唔係百利而無一害嘅。係咁答咁多啲啦，啊，咁答多啲啦，咁你睇下到時，我都好期待，我都估唔到佢真係開第二季嘅。老實說，即係我哋一直都係咁講，喂，開第二季啦，咁啊，真係有喎，哇，咁啊開心啊！係即係時日咁如梭啊，但咁快就係係啊，一年就有。係啊，哇，咁快又一年啊！同埋咧，講起一年呢樣嘢咧，沙頭角團咧都一年啦。係咩？一我年我唔知嘅。一年啦。誒因為你放咗飛機啊嘛，你放飛自我，但係唔緊要。我點解咧？我突然間又拗翻沙頭角團呢樣嘢出嚟講咧？因為近嗯日咧喺 Flash 上邊咧，竟然有人追擊呢一個 group 喎，屋村 group 喎。即係我呢個如果大家想聽詳情嘅話咧，其實可以由呢一個烽煙四起第49啊。第50集啊，第50集開始聽起嘅，我冇記錯。係即係我哋翻嚟做烽煙四起嘅第一集咧，就曾經講過呢個屋村 group 嘅有趣事蹟。咁啊，既然有人開名追蹤，咁我哋梗係要講一波先啦，係咪先？因為我都係我可唔可以算係苦主咧？我同 Lucas 其實都算㗎喎。不過你哋係 refund 翻㗎。我哋有 都 refund 唔到。都唔苦啦，因為你 refund 咗。誒係，時間苦咯。但係你時間苦咯，唔係好嗱，又係老實講嘅。第一樣嘢就係、即係首先咧，我係唔介意，我係唔介意裝呢啲 group 嘅，因為即係屋邨畢竟都係我哋香港嘅獨有嘅文化啦，即係公共屋邨啊。咁我都有興趣去知多啲啦。咁我又未去過沙頭角，咁啊試完咧就係舊年嘅4月，舊年3月啊，係啦。咁啊 Lucas 咧就資深好友 Lucas 就撩我哋去呢個沙頭角。咁就話呢個屋村 group 咧，即係如果大家上 Flash 度 search 屋村咧，你應該有睇到呢個 page。咁因為我哋唔開全名啦，我都唔記得佢全名係咩，遊走屋村乜乜字嗰啲 friend 係啦，已經不值一提啊。咁佢就舉辦咗一個沙頭角團，就係、我哋成班人入去沙頭角嗰度咧，去做一啲考察啦，做啲導賞團嘅喺沙頭角。咁啊，Lucas 就好有興趣上去啦，咁我都好有興趣想去拍片嘅。咁然後咧就3月幾嘅時候就報咗名參加啦。咁因為參加咧就我嗰陣時我哋幾個就喺英國啦，除咗 Lucas 之外。咁然後咧就喂幾好似幾正咁樣喎。咁啊哇沙頭角未去過，咁咪去下咯。誰不知去到臨出發前好似一個禮拜，佢突然之間臨時臨急話改期。即係 which is 我哋已經申請好晒啲禁區紙啦。咁但係咧，我成日都有種好奇怪嘅疑問嘅，因為第一佢係冇旅行社牌啦，即係我哋去輕鐵車廠都至起碼有一個旅行社牌。第二，即係呢個沙頭角村啊，哇！我第一次聽到列車嘅聲音啊，係啊，聽到列車嘅聲音，我好振奮啊，平時聽唔到嘅。係係啦，第二咧就係、即係佢沙頭角村其實係禁止遊客去
去騷擾嘅。咁點解佢就喺個備註嗰度就話咧，咁我哋咧就要保持，因為冇旅行社牌啦，而且佢哋係冇申請啦，所以喺沙頭角村嗰度咧就盡量唔好點講啊，唔好做到自己好似遊客咁樣。即係我心諗呢個咩規矩嚟㗎？係咁然後所以咧，其實我內心咧係好想唔去嘅，但係都報咗名啦，咁咪照去啦咁樣。咁然後咧，點知佢突然間延期喎？佢嘅理由係咩咧？佢嘅理由係咧，因為佢個 group 裏邊有個白卡嘅，有一個 camp 嘅成員啦，咁就騷擾咗好多唔同嘅女 group 嚟。咁然後咧，個 group 主都係個女嘅，咁啊結果咧就踢咗佢出去，咁就擔心緊佢會嚟踩場，導致成個導賞團做唔成，所以咧佢就改期啦。甚甚至乎佢有一個説法就係佢咁啱都唔喺香港，嗰個谷主嗰個導賞我哋嗰個，咁結果就改期啦。咁然後咧。咁我哋即係如果有聽開就知道我 Lucas 兩個人就如期一齊去咗沙頭角嘅。咁但係咧，嗰個谷主咧自此就冇再出過聲話嗰個沙頭角團係幾時開波啦。咁到最後咧就係我同 Lucas 私底下同佢講話想退翻錢，然後隔咗一段時間啊，真係一段時間啊，佢先肯俾翻啲錢我哋咯。真係好奇怪嘅，即係如果好奇怪。唔追咧，其實我懷疑佢係唔會俾翻錢，係啦。不過都好彩你追到誒嘅。係啊，都真係幾好彩，因為我係嗰啲佢，因為佢其實理論上係借咗我錢噶嘛，佢 suppose 要還俾我噶嘛，但係佢冇還俾我係喎，係咯，所以我覺得呢個 group 都已經係第一個鉗位就喺呢度啦，第二個鉗位。就係要本身咧，我就係裝咗佢哋呢個，因為咧點解我會有啲奇怪嘅感覺咧？因為佢叫我加入佢哋嘅 Patreon 做會員，咁然後咧咁就會獲得一個會員價嘅優惠去呢個導賞團啦。咁所以我就俾咗錢做會員嘅，咁然後咁佢好似50蚊啊，咁啊50蚊就可以加入做會員啦，就可以去佢哋嗰啲傾偈 group 嗰度，咁同唔同志同道合，即係屋村嘅朋友一齊傾偈。咁結果咧，去到嗰個團完咗，冇啦。自此之後已經冇人提起過呢個沙頭角團啦。然之後咧，突然之間去到4、5月左右咧，佢無端端加價喎。佢話因為咧內容嘅更新啦，多咗嘢睇啦，咁又想保障翻個團嘅質素，即係個 group 嘅質素，佢加價就變咗做75蚊。咁但係你原先50蚊咧，都依然都仲可以支持我哋嘅。咁但係佢就係最低階嗰個咧，最低階嗰個會員，即係純粹支持，咁就冇得入 WhatsApp group 㗎啦。然後然後咧，如是者又過咗一個月咧，因為咁啱咧，我其實係想退咗個會員嘅，因為真係覺得個 group 咧係好強，完全係冇，即係你睇到啲人咧，又唔係拍嘢㗎啦，然後鐵膠嗰扎人咧，又唔係真係認真去研究鐵路啦，哇，好強，強到係最尾我同 Lucas 講話，其實過咗一個月啦，我想 quit 啦，咁啱佢又加價啦，咁所以咧就 quit 咗啦，順理成章，佢以 remove 咗我，我心諗吓，唔撚係啊！係然後然後真係好 camp 啊！呢個 group 就係入到去咧，佢啲人咧講嘢係勁小圈子，
勁圍爐，你完全係融入唔到佢哋講緊嘅話題裏邊，好奇怪，就係咁。之後而家啲人就係話咧，佢曾經喺舊年咧就出咗啲 pair 牌啊，出咗啲出咗啲 product，到而家都仲未發貨。吓咁耐，係啊，隔咗一年啦，應該都係未發貨㗎。好彩佢嗰陣時 sell 我買呢啲 product 咧，我就心諗都唔係太啱我心水。如果唔係嘅話，我都應該會買。好彩我冇買咋。係苦主。咁我哋知心好友有冇買到啊？誒，因為個知心好友係同佢住同一條村啦，好似係收到貨嘅。啊，咁係啦，有趣。等我好啊。咁啊，根據佢 IG 同 Facebook 有 follow 啊。係啦，咁啊有出個 story 嘅，佢就話最近有朋友同街坊同我講翻，原來外面仍然有人對之前訂單同埋寄貨嘅安排存有疑問，喺度清楚講翻，如果目前仍有任何欠單、追貨、退款等情況，一律歡迎直接以增生 account DM 或者 email 我或者 admin 詳細講翻有關情況，例如係咩貨品啊嗰啲 something like that 咧就再跟進嘅。確實，之前有一段時間自己喺訂單嘅處理上的確係有做得唔好嘅地方，亦有令部分人有唔好嘅感受。呢一點一直都有記住，喺度講聲抱歉。之前其實一直都有盡力處理手上欠單，而最近都冇收到其他呢啲咁嘅查詢。如果有遺漏未處理好嘅情況，可以直接聯絡翻。但係麻煩大家俾少少耐性，畢竟呢，我哋都唔係24/7嘅客服。係啦，產品只不過係啦，總之就係叫佢哋自己去笑死一年，講下啦。一年一年一年，喂，真係好老實講啊，即係佢哋太過內小圈子啦，真係唔適合我去 follow 佢哋啊。所以你都係苦主係啊，嚟，你都蝕咗一個月嘅月費嘅，其實。我蝕咗啊，因為佢一個月完全係對我，完全係令到我對，即係我諗住嚟拍片係做一個題材，冇幫助。然後諗住係用嚟做咩啊？諗住識下啲新朋友，識唔到；諗住吸收啲新知識，吸唔到。我都唔係知加入嚟做乜，係啦，感覺就好似俾人揾笨。拉咗入局咁，嗯係揾笨。所以咧，加入啲咩會員咧就要小心啊！但係咧，加入 D 粉咧就絕對唔使諗啊，因為咧每個月咧只需要5蚊咋，而且我哋亦都有大量嘅會員影片啦，超過100條啦，係咪咧？係咪有100條啊？都可以收看啊，都有啊，所以咧都有啊，值得加入啊！多我覺得謝鼻聽我。係可以嘅，值值得加入 D 粉啊！係咯，就係咁。咁啊，就係咁咯，即係我覺得估唔到過咗一年，竟然最近係有人去提翻起呢個屋村 group 啊。嗯，係啦，等我睇下先，即係都估唔到會有人講。係係好，咁啊下個禮拜啦，哇，講講下，下個禮拜就係
有一年一度嘅 WWDC 啦。係咁希望佢 WWDC 都會出一啲新 product 啦，如果唔係嘅話，都唔知有咩搞。係啊，即係聽佢噏幾個鐘。好靜英英，唔知有啲咩特別，可能要過多幾日就有啲開始傳出有啲乜嘢㗎嘛。不過應該都係最大需要公佈嘅都係呢個同 Google 合作嘅 AI 咯。呢個好重要啊！我覺得佢而家個 AI 簡直係垃圾嘅。係，但係真係好可惜，我都唔明點解一個咁大嘅公司啦，竟然喺呢個 AI 上邊係咁劣啊！即係就算你好似你係好唔掂當啦，由嗰時唔知14 Pro 定15 Pro 幾年前先開始由零跑起啊！如果以 Apple 嘅財力啊、人力、物力資源啊，其實要即刻慢慢研發個新嘅咧，都其實都追到上嚟啊！但係佢都係搞唔掂，我覺得好奇怪啊！呢件事最尾都係向人伸手，真係好柒啊！呢件事其實佢應該係最有資源咯，佢又搞到 Vision Pro，又搞到呢樣嗰樣，反而最應該要搞嘅 AI 就冇啦，就得啲好奇怪 Apple Intelligence。係錯配資源咯，所以係時候換下 CEO 啦，睇下可唔可以再救下公司嗰個舊嘅，即係唔係舊嘅 CEO，即係佢都令到 Apple 升到一個位好勁嘅，但係好似失去咗本身 Apple 原有嘅光環咯，只係一個超級賺錢嘅公司啊！依家係啊，同埋好似真係冇咗個輝煌感啊！係佢都係時候要令我哋驚訝一下。佢應該都冇乜嘢驚訝到噶啦，除非佢突然出現 Apple Glass 嘅就係呢個 WWDC，我但係我都想佢快啲出。佢應該都未 ready 住嘅，佢搞掂好啲嘢先咯，所以我都唔覺得呢樣嘢係會出現咯。咁啊，到而家都仲未有啲嗰啲預測網站會公佈，今年佢哋會出啲咩機啊？都未有人講。係過多幾日啦，今日先3號係咪？係啊，過多幾日咯，過多幾日就再睇下 Apple 今次有啲咩 fit 咧。係係好，而家嘅時間咧就已經係6點10分啦。你都仲有幾個字啊？幾個字，咁我都收皮先，唞一唞。陣間6點9，希望醒得切。係啊，好啊，好啦，都多謝 Andy，多謝 Buster，係啊，辛苦了。辛苦啦，咁我哋係再講啦。好好，喺呢個拜拜。臨完之前，我都諗住分享喺我 Trip.com 嗰度，Trip.com 嗰度諗住買係機票啦。咁跟住見到呢個中銀信用卡係有一個超超好嘅優惠嘅，就係呢個即係酒店係2000蚊，我要開翻個 app 出嚟啦。如果買夠2000蚊咧，佢就可以減二百蚊啦，係咪？等下先，即係係。9折啦。係啦，如果買機票就可以2000蚊減200蚊，但係如果買住宿咧就可以2000蚊就減250蚊。咁跟住如果你機票酒店咁買都可以減250蚊咁樣啦。咁然後咧，我本身就係有我媽係有中銀信用卡噶嘛。咁跟住我發覺咧，我再睇清楚條款，佢係要用 Visa 卡啦。咁但係我阿媽都係有 Visa 卡嘅，其實，但係咧。
即係佢其實有2張中銀 Visa 卡，跟住又有3張 Master 卡咁樣啦。但係嗰啲有一啲係好 N 年前申請落咁，跟住咧佢有寄到啲新卡嚟，因為太多張啦嘛。咁跟住寄到新卡嚟，跟住我都冇幫佢 activate 嘅狀態，跟住而家我就好痛恨啊！就係咧，佢要用 Visa 卡，但係嗰2張 Visa 卡都係冇 activate 到嘅。跟住咧，頭先有問過呢個客服啦，佢就話都冇辦法要寄過啲新卡嚟，但係寄得嚟我都飛咗啦。咁所以我就頭先就發生咗呢個情況，就係 out 下 Buster 同埋 Visa 有冇呢個卡咯。跟住而家我就好傷心啊！見到一個優惠我搶到，但係用唔到咯。因為你冇嗰張卡。咁有但係如果你自 Master 己卡咯，裝得唔得？你係咩啊？你自己裝得唔得？你即係如果你自己裝又得唔得咧？自己 join 嘅你意思你自己裝，係即係而家你阿媽有嗰張卡，咁但係如果你自己申請嗰張卡又得唔得咧？會唔會都申咁，請唔到啊？但係申請得嚟都飛咗啦。其實我係諗住6月哦尾去噶嘛，哦，係咁啊。咁冇辦法啦，冇辦法啦，只能夠講話卡呢啲嘢咧，越早搞就越好。係，但係發現啊，原來總之嗰時即係佢真係有寄到嚟，跟住我就話吓，呢張都冇用啦，而家用都做中銀通常都係用淘寶嗰張卡咁樣係最優惠啦，咁跟住就索性冇幫佢 activate 咯，就咁收到啊，張信都唔 activate 張卡啦，係咁啊真係冇辦法啦，真係冇係辦法。好可惜啊！但係我揾過晒其他銀行啦，即係嚟嗰啲咩 Citibank 啊、DBS，佢都冇佢咁勁，係減2嚿水或者係減250咯，最多可能都係減80啊、100啊、85咁樣，跟住就好肉赤啊咁，但係都冇計啦。冇辦法啦。咁你買到機票未啊？你未嘅，係未嘅，頭先喺度咪咪摸摸就想係爆下。我仲想 out 下我妹啊嘛，我妹瞓着咗，我未 out，我唔知佢有冇。我印象中佢都好似有中銀信用卡，但係通常中銀信用卡咧10個9個人應該都係揸 master 嘅，佢又好奇怪，佢今次就要你用 visa 咯，係要等佢寫問下咯，咁同埋哦，我都有問咗幾個有機會覺得有嘅 friend 咯，如果冇就算啦，其實都冇關係。我係諗起啲咩咧？係，我冇，因為你諗我起我冇啊，我只係純粹諗下算啦。其實呢啲優惠都係唔爭得幾多，即係例如我託 friend 買，咁我都係 pay cash 俾佢噶啦，咁佢幫我買減到250，咁當然係最優惠啦。咁但係我自己又蝕咗信用卡嘅回贈喎。咁其實嗰啲信用卡回贈唔知搞下搞下都可能都100幾十啦咁樣，咁其實都係差唔多嘅嘢嚟嘅，所以都係算啦，由佢啦，就係咁咯。哦，好啦，咁希望你可以買到平機票去旅行啦。係，不過應該咧就應該就同你去唔到呢個睇家私啦，不過我會支持嘅，我會喺日本支持你噶啦，我會幫你去日本可以啊。睇家私咯。唔係，其實我唔係想睇家私，我係想睇其他嘢嘅，誒因為家私我已經有指定供應商啦。係，唔係咁佢一定佢成日啲林林總總，可能有啲家品，係咪你想睇按摩椅啊？定係按摩，定係電競按摩椅嗰啲啊？係咪嗰啲啊？想我想睇啲智能家居嘅嘢，但係咧，我想話你咧，即係我之前 search 智能家居咧就有勁多選擇啦，但係到我真係想買嘅時候，發現原來唔多選擇咯。唔知點解講呢啲，我唔知你想唔想挑字，我成日都覺得呢啲智能家居咧係可以考慮
淘寶嘅，因為咧我成日，但係我自己離身就冇買過，但係我成日見佢彈出嚟，即係例如好 basic 窗簾啦，其實窗簾佢都可以智能家居，即係佢有嗰啲 switch 咁樣咧，咁你就可以撳個掣，佢就咁。當然你連到 Siri 就更加好啦，嗰啲都未研究啦，但係撳個掣佢就可以幫你拉窗簾、閂窗簾嗰啲，其實我都覺得可以買咯。你咧，你揾緊邊啲咧？你揾緊燈啦，定係真係成屋所有嘢啊？即係成間房所有嘢，定係咩咧？我就揾緊啲門鎖嗰啲嘅，咁啊，但係原來係有啲難揾嘅喎，係咯，係咩？即係我唔門鎖？明好，啊，即係我揾緊啲門鐘啊、門鎖嗰啲，即係明明啊，之前揾係好簡單嘅啫喎，short 一聲就解決嘅咯喎，點解而家咁困難、咁複雜嘅？就想睇下會唔會喺家居展覽嗰度會揾到咯。咁應該好多，咁行個圈咯，同埋可能有啲優惠價添。不過你啲咩家居嘢，我喺度突然喺度諗緊，係咪嗰啲其實咩益世家啊嗰啲都有噶嘛？係咪日本城啊，有時應該都有嘅係喎。特惠網站嗰啲咯，係咪啊？應該係有嘅，應該係有嘅，但係睇下即係要睇香港有冇，同埋咧，好似佢哋唔知點解咧，明明其實 HomeKit 都係算一個叫佢幾 popular 嘅東西啦，但係香港好似唔多地方賣咯，好奇怪，所以而家就睇緊啦，睇緊有冇啲即係好多都係講緊用中國一個牌子叫綠米啊，Aqua。即係小啊，米就唔係太 support HomeKit 啦，咁但係呢個 Aqua 就好似幾 support 下咁啊，係啦，希望就最好有埋啊，有冇支援？誒，連 NFC 都支援喎，OK 喎，好研究下先，即係想可能係指紋解鎖啊、密碼解鎖啊、鎖匙解鎖啊，同埋 Apple Pay 解鎖啊咁樣。啊，哦，咁真係要揾。我覺得好似香港唔知係咪亞洲區係咪真係少啲嘅，同埋加上連 Apple 啲嘢係貴啲咁啫，所以通常會好多嗰啲真係例如最多人興買小米咁樣，所以佢哋都係 without 依個 HomeKit 嘅，係都用 Meta 啦，係咪先？係，係咯，你咁啊睇你下上網有冇多，及下咯。睇下上網有冇多啲資料咯。我就淨係記得最方便嘅就係，不過你話支援 Apple Pay 嗰個都即係有門解都 OK 啦。因為我記得有個最新嘅我係幾中意，就係唔記得咗係咪飛利浦定邊個牌子啊？之前我咪 send 出嚟，但係唔記得啦。就話最新支援啊，跟住係我哋首間支援八達通啊，咁樣跟住用八達通都可以解鎖門鎖，覺得呢個 OK 喎。其實即係入張八達通就可以跌入去咯喎，咁可能有啲 friend 入嚟咁，即係嚟哦，你俾你個八達通 number，我登記咗先，今日俾你一次性可以入到嚟我門口咁樣，都好似幾方便咁樣係啊，嘅感即係如覺。果有呢啲我都想要嘅，但係即係最緊要最緊要一樣嘢，唔好買飛利浦啫，啲人話啊啊，係啦，因為話飛利浦係唔好用嘅，廢嘅。係，但我就唔記得嗰個支援八達通係咪飛利浦啦，再 fact check 下啦，你係家居展。就係再睇下啦，因為哇，我見而家咁 search 八達通門鎖咧，都係飛利浦，哦，有啲尷尬。好，係咯，就咁啦。我咁啦，仲有10分鐘都要落去排隊，希望我買到啦。好，咁啊，多謝收聽。多謝收聽，再見，拜拜。今集時間係咁多啦，再次喺度感謝支持我哋嘅 D 粉同埋咁多位觀眾。
當然唔少得課金支持我哋嘅人，同埋我哋嘅知心好友。同埋大家記得要 comment、like、share 呢條片，仲要 subscribe、follow 埋我哋嘅 HK Daydream 嘅唔同社交平台。撳埋隔離嗰個通知啷啷，有新片新 live 就會第一時間收到通知㗎啦！